結婚7年，我先夠膽講出口。我同我老公根本就唔啱，但係點解仲未離婚？我係一個一日唔講嘢就會死嘅 E 人，佢係一個講一句就要咗佢條命嘅 I 人。我嘅 weekend 清單係今晚去邊度玩，佢 weekend 唯一嘅目標就係邊度都唔好去。我嘅 quality time 係拖住佢行街睇戲食飯，佢呢就係2個人攤喺同一張 sofa， 我碌我嘅 IG， 佢打佢嘅 code， 一日8個鐘零對話。佢竟然都可以轉個頭同我講，咁樣好 sweet。甚至佢都試過大家喺屋企 send WhatsApp 俾我，原因係佢驚開口講嘢會嘈親我做嘢。我好絕望咁問佢，我哋係咪根本就唔啱？佢冇出聲，亦都冇反駁。嗰一刻，我以為呢段關係真係玩完。直到嗰一次，我因為份 proposal 壓力大到爆，甚至連續2晚失眠。有一晚我頂唔住喺房度喊咗出嚟，我以為佢會入嚟問發生咩事，或者安慰我，但係佢冇。佢只係默默咁行入房，擺低咗2粒我最中意食嘅朱古力，坐喺床邊冇問原因，只係攬住我。嗰一刻我先發現，我一直用說話去愛人，而佢係用觀察去愛我。後來我睇咗本書《5 Love Language》，先至意識到以前我中意放大佢嘅唔主動同唔回應，歸類呢一啲為唔夠愛。但係我忽略咗我每次收工好攰，台面都總會有一杯佢斟好咗嘅暖水。每次我隨口講過邊間餐廳我想食，佢都會默默 mark 低喺電話，等得閒就帶我去。我哋成日都犯一個錯誤，成日都用自己嗰把尺去衡量對方嘅愛，淨係睇到對方做得唔好嘅地方，而忽略對方默默付出嘅好。愛唔係淨係得一種聲音，沉默有時都係最深情嘅告白。